特價房終於推出咗啦，咁比一期咧係平咗10幾萬嘅10幾萬咩概念真係可以買架私家車啦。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琪琪，今日琪琪咧嚟到我哋雙地鐵口，港人最中意嘅屋苑大華悅庭。咁過嚟咧，主要介紹我哋2期嘅一個新品啦，9座啦，有特價房，終於推出咗啦。單價只需要8400起，就可以輕鬆攞低嘅。總價最平63萬，可以攞低一套精裝3房單位咁現時琪琪就係我哋嘅1期內園啦，可以睇翻成個花園咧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有層次，而且種一啲花草樹木咧係超過咗10個品種噶啦。咁當然啦，我哋2期咧亦都係做到會咁靚仔嘅一個花園啦咁就係我哋嘅兩隔嚟嘅啫。2期可以睇翻啦，咁現時琪琪講嘅就係我哋嘅9座啦，基本上準備封頂噶啦。講緊嘅積咧有我哋嘅75方3房2廳1廁，同埋我哋嘅86方3房2廳2廁。最大嘅積咧就係我哋嘅101方4房橫廳嘅，通通都係有2條腿噶做到2列6戶。咁現時咧就得翻嘅一啲樓層咧係選擇係仲有嘅，而且今一次嘅一個特價單位推出嚟咧係靚仔樓層6、7樓，望內園係非常之正嘅咁包括86啦，都係超過咗前面一啲民房嘅一個高度噶啦，望出嚟咧都係開揚景觀嘅。包括我哋嘅101都係啦，咁基本上101總價90萬可以攞低啦，咁比一期咧係平咗10幾萬嘅10幾萬咩概念真係可以買架私家車啦。OK， 咁現時咧琪琪就唔講咁多，帶大家即刻上去睇。OK， 咁現時咧嚟到我哋嘅1期1座嘅一個示範單位，因為我哋2期嘅話咧9座仲未整示範單位嘅咁咧，但係佢戶型格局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呢度咧係2列5房，嗰一邊咧係2列6房嘅，就係呢一個區別。咁咧就從最細嘅積同大家介紹啦，因為佢呢一次降價咧，咁細積嘅話咧總價最到最平總價最平係63萬可以攞低，單價只需要8400蚊嘅。就係講嘅係呢一積3房2廳1廁，樹廳設計，指紋密碼拍卡一個3客1鎖，同埋一個入會員關係櫃，都係大華嘅一個標配。咁入到嚟嘅話咧，係一個3.4米咁嘅開間，餐廳客廳一體嘅，層高嘅樓底有3.1米咁嘅高度，住起嚟咧就會舒適好多嘅，大氣就冇咁容易壓抑啦，係嘛？咁我哋嘅所有嘅門咧用嘅同我哋1期一樣嘅3段式咁嘅雙層中空隔音玻璃咁嘅折疊門。咁75方嘅特價咧，飛天地樓樓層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因為佢望花園咧6樓7樓望出嚟好靚噶啦咁就直望2期嘅一個內園啦咁就比1期呢一紮嘢係靚好多啦。75方嘅話係啦，咁入到嚟咧，我哋嘅一個餐廳位置，同樣嘅我哋現時咧其實交付咧好多啲業主朋友參考我哋示範單位整翻一大塊咁嘅玻璃鏡咁顯到成個餐客廳咧會更加闊落。嚟到廚房位置咧係做咗一個 U 字形咁嘅廚房，咁有3件套老闆牌油煙機、燃氣爐、洗碗機。咁呢一邊咧係做咗個抽拉式嘅水龍頭啦，一個淨水器啦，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所有嘅櫥櫃入邊都係做咗個防水層嘅。包括啲尾縫都係做晒噶啦。咁我哋嘅廚房洗手間所有嘅瓷磚咧，用啲品牌做咗個升級嘅。瓷磚嘅顏色咧，我哋2期係轉咗一個淺色系咁包括用嘅一啲櫥櫃一啲淋浴嘅品牌用嘅都係一線品牌恒潔嘅。咁嚟翻我哋一個洗手間啦，可以見到咧佢帶嘅品牌帶嘅發展商係好自在，好睇重呢啲細節嘅。咁包括呢啲玻璃隔斷都係幫你做好晒啦。防滑磚、下水槽、花灑、馬桶係嘛，鏡櫃呢啲做晒俾到大家噶啦，而且係升級咗智能馬桶自動沖水、左圈加熱咁嚟到我哋一個次臥啦，次臥同樣嘅係連接個飄窗咧，做咗個榻榻米啦小朋友嘅書台衣櫃都係可以做到嘅。
睇完第一間房，帶大家睇下我哋第二間次臥。咁第二間次臥嘅話咧，係同我哋嘅主人間一樣嘅，做到好闊落，而且係西南朝向，望花園為主，可以做到生開間朝南。咁呢間房間嘅話咧，同樣連接利用咗個窗台啦，訂製個床，咁就令到成間房咧會更加實用啦，空間會更加闊落好多啦。最後帶大家嚟到主人房，主人房入門係一個衣櫃位置，入到嚟同樣嘅床啦、飄窗啦，係嘛？可以見到嘅，擺翻個飄窗墊，可以睇出邊嘅花園啦。咁呢隻積咧係我哋嘅一期已經賣晒啦。咁二期咧現時嘅貨量係非常之充足嘅，可以俾到大家揀，就係我哋嘅9座，出年10月份交樓嚇。咁啊講緊總價咧，比起一期咧真係慳翻唔少錢啊，63萬嚇。咁我哋之前一期最平講緊68萬嚇，平咗足足成5萬蚊啊嚇。咁5萬蚊可以做啲乜嘢咧？可以做好多嘢嚇，因為呢度嘅車位講緊買都係2萬蚊一個嚇，真係好平嘅啫嚇。咁包括佢發展商送嘅一個家電3件套啦嚇，咁我哋就 cut 咗噶啦。咁我哋發展商冇，我哋會補翻俾到大家，我哋係送12件套可以俾到大家揀嘅，係啦。咁睇完呢隻積咧，再帶大家睇下大少少嘅積，就係我哋嘅86方3房2廳2廁，就位於我哋嘅南向嘅2條腿。咁我哋嘅一個2期9座咧，所有嘅戶型各2條腿啊，75 2條腿，86 2條腿，101 2條腿，全部打孖上啊！嗱，咁86方嘅話咧，可以見到一個係交付標準，一個係示範單位。咁帶大家睇下我哋嘅一個交標。咁我哋嘅86方最平係76萬，可以輕鬆攞低噶啦嚇，單價都係做到8字頭嚇。咁呢一隻積咧就開間會闊落啲啦，3米半間嘅開間嘅餐客廳一睇下，交付俾到大家呢個瓷磚都係比較美觀大氣啦，文羅麗莎嘅一線品牌嘅一個瓷磚嚇，咁就比較深灰色系啦，容易清潔打理啦。包括我哋嘅一個天花吊頂咧，都係做咗一個線形燈嘅一排過，包括我哋嘅筒燈。咁呢啲簡單得嚟咧，容易清潔係啦。嗱，咁我哋嘅一個陽台。嗱，咁陽台望出去照一照俾大家睇睇，樓下花園可以望到咧，我哋大華悅庭嘅燃燒最美麗嘅黃種啊！大家可能成日拍片啊、拍視頻都睇過嘅人生得非常之靚女。咁我哋一期嘅成個內園咧都整到七七八八啦，包括我哋3、4座前面啊，現時睇翻個施工進度啊，都種咗好多棵樹啊、啲花草啊包括啲愛立面都已經整好晒啦。非常之期待我哋10月份我哋嘅一個3、4、5、6座嘅業主收樓啦，係嘛？咁包括睇翻我哋2期嘅現時嘅9座、10座嘅一個進度啦，可以睇翻啦。我哋嘅一個9座基本上係仲有2、3層樓就可以封頂噶啦，因為佢總層高先25層嘅啫，所以佢係唔屬於話太高嘅，2 lift 6伙咁就86方係望戰前方嘅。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啊！咁今日波嚟最平76萬咧，相當於比起之前咧都係平咗成5、6萬蚊總價咁樣嘅價錢俾到大家啦，係嘛？咁大家如果想行1期嘅內園，通用噶都可以行過嚟嘅，包括我哋一個公寓下邊嘅一啲會所啊、健身房啊，都係通用嘅，大家都可以過嚟使用嘅，係啦。再入嚟睇翻先，嗱。交標呢個實打實俾大家睇噶啦，我哋2期嘅交標就係呢個一模一樣噶啦，轉咗一個奶油風淺白色系嘅一個洗手盆，恒潔嘅一線品牌。我哋嘅一個訂製收納櫃係一排過，包括呢啲氛圍燈都係額外加裝嘅。我哋嘅恒潔嘅智能電動馬桶，自動沖水助牽加熱。包括入到嚟我哋成個淋浴區嘅一啲瓷磚啦、牆身全部轉晒白色噶啦，毛巾架呢啲玻璃隔斷全部轉晒靚嘅一線品牌，可以睇翻下，全部通通做晒升級啊！包括啲花灑用嘅都係大牌子OK， 咁介紹完我哋嘅一個淋浴區，嚟到我哋嘅一個入邊嘅空間。咁房間用嘅同樣係1期一模一樣噶啦，品質嘅一個木地板防水防潮嘅，飄窗都係幫大家黐晒瓷磚噶啦咁所有嘅窗戶望出嚟咧都係望到花園啦，望到遠處嘅一個景觀嘅。呢間房算係最細嘅，但係如果話作為一個次臥書房都係完全冇問題噶。再嚟到我哋另外一間次臥，咁呢間次臥嘅話咧，同樣係朝南向，
同我哋嘅客廳呢個露台望出去景呢係一模一樣樣嘅，望到我哋出邊開揚嘅景觀，係啦。最後呢帶大家嚟到主人房，唔單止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做咗個升級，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都係做咗個升級嘅。帶大家睇翻智能馬桶、乾濕分離，所有轉晒一個淺白色嘅瓷磚，我哋嘅涼霸、鏡櫃一體，行極嘅洗面盆、水龍頭、花灑，通通轉晒噶啦。嗱，成個房間嘅一個空間係嘛，做得都非常之闊落，成個主人房係啦。做到又係朝南向嘅，咁再睇翻我哋客廳呢，仲有埋個廚房啊，同大家介紹翻。嗱，咁我哋嘅餐廳位置嚟到就係廚房位置啦。廚房嘅都係做咗個升級噶。嗱，大家入嚟睇翻呢個色調，係咪好正啊？好光猛啊！一個淺白色系咁嘅紋路啦，預留咗雙開門雪櫃位啦。嗱，呢啲3件套老闆牌油煙機、燃氣爐。呢個洗碗機360度無死角，全部洗得好乾淨嘅，係啦。咁包括呢啲行極嘅一個抽拉式水龍頭啦，國際嘅一線品牌啦。呢一個係海德泰克嘅一個淨水器啊，係升級咗呢一個嘅多層過濾啊，自己買都要幾千蚊噶咁可以見到咧，大華嘅一個用心用財用腦，只會越做越好，但係個價錢咧係冇升到嘅，咁反而又平咗嘅因為始終佢大家需要等啊嘛，仲要等多1年時間左右嘛。第一，第二咧，可能佢嗰邊嘅屋苑比較細多，總共先2座嘅啫，係啦。睇完呢隻積，帶大家再睇下我哋再大啲嘅積，101方做到橫廳4房。嗱，咁我哋9座咧係有2條腿都係呢隻積嘅，因為我哋一期呢隻積咧買得太暢銷啦。基本上賣晒起唔切嚟賣，所以我哋2期咧就直情咧做2條腿，多啲俾到大家揀，係啦，獨門獨戶。嗱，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公區洗手間啦，直情係做到乾濕分離嘅，鏡櫃全部係加長加闊，加晒氛圍燈噶啦。指紋密碼鎖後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玄關鞋櫃標配嘅。一啲都唔孤寒，鞋櫃都幫大家整埋，下邊仲預留咗一個擺拖鞋嘅位置啦。嗱，4房嘅第一間房，咁我哋交付俾到大家咧係有一個門入嚟嘅。咁我哋呢幅牆咧，因為唔係承重牆係可以剝噶嘛，咁就剝咗啦，做咗一個7字形咁嘅廳，唔單止橫廳，又係南北通當然側邊呢2間房都係可以剝嘅呢幅牆亦都可以改2房啊，改3房啊，整大啲個廳都係冇問題嘅。咁呢間次臥嘅話咧，同樣係做咗一個細蚊仔嘅房間啦，係嘛？連接咗個飄窗，做咗個米3嘅牆，小朋友嘅書台、衣櫃通通可以做到。嗱，咁橫廳房間咧，基本上我哋3間房係朝北向，主人房先係朝南向嘅。呢個冇辦法，因為佢個廳嗰個實用率咧變到好闊落。哇！呢個開間係嘛？5.8米緊嘅開間，餐客睇一睇，係冇一個位置係嘥噶，即係佢成個走廊闊度咧都係可以利用到盡嘅咁。擺翻個梳化喺中間，呢邊睇電視係嘛？整翻個電視背景牆，呢邊就係你嘅餐廳位置啦。平時一家人齊齊整整食飯，翻到嚟就係一個享受，非常之幸福嘅一件事，係嘛？咁嚟到呢邊咧就係你嘅廚房啦。廚房嘅話咧係做到一個 L 字咁嘅廚房通通3件套俾晒大家，淨水器、我哋嘅涼霸、抽拉式水龍頭、推拉燙門，預留咗雙開門雪櫃位，呢啲都係有齊晒嘅。咁呢一個客廳有幾闊，佢出邊呢個露台就有幾闊。嗱，出路嚟都可以擺放你嘅跑步機係嘛？咁呢邊咧，我哋賣緊嘅積咧，喺我哋嘅9座咧有朝東南向，亦都有西南向嘅咁2隻積咧都可以俾到大家揀嘅可以做到一個坐北朝南啦、南北通啦，係嘛？咁望出去咧都望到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嘅，一定係比我哋呢個1座更加開揚噶啦。即係1座嘅話咧，其實個景觀咧係做到隱私性比較差嘅，前面公寓擋咗，包括我哋嘅一個8座擋咗，所以佢望唔到遠不過都已經賣晒啦，係啦。第一波賣我哋1座、2座係賣得最貴添咁現時我哋2期產品呢一隻積咧最平係做到90萬，可以攞低佢4房橫廳，係啦。
咁你如果一期嘅話咧，基本上我哋嗰陣時呢隻積啊，要做到係最平都要100幾萬起步嘅，咁即係足足平咗10幾萬啊！呢隻積係相差好多啊！嗱，包括主人房嘅一個空間係嘛，帶咗一個衣帽間啦、套廁啦，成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正啊！嚇，所以大牌嘅發展商佢嘅一個做嘅戶型設計係非常之正嘅嚇。咁洗手間入邊咧都係幫大家升級咗智能馬桶啦、鏡櫃啦嚇，呢啲玻璃隔斷通通就幫大家做晒噶啦嚇。如果你想一步到位嚇，又想揾近地鐵站嘅，咁大華悅庭咧一定就冇錯過嘅，一路之隔500米就喺深圳啦。但係講起個價錢咧，平咗2/3嚇，咁基本上深圳平均要2萬蚊以上噶啦嚇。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只需要8字頭8000幾嚇，特價樓層係嘛，特價房，飛天地樓，而且靚仔樓層嚇，就講緊係呢一個單價就輕鬆攞低嘅嚇，真係比周邊一啲屋苑啊都平咗好多啊。咁我哋側邊嘅木雲左岸啊，基本上啊你都要去到7800-9冇批啊，但係呢度係8000出頭就有埋精裝修啦，性價比係擺喺呢一度嘅嚇，而且大華嘅品質嘅一個裝修質量咧係唔使講嘅，因為交付咗咁多業主個個都點讚，即係覺得佢啲細節啊做工係 OK， 因為用嘅瓷磚啦。一啲牆面嘅一啲油漆啦，包括所有嘅廚櫃用嘅通通係一線品牌嚇，佢非品牌佢都唔用嚇，所有嘅一個工程方全部係自家嘅一個工程團隊嚟嘅，所以佢對於佢一個造材用材用料咧係非常之嚴謹嘅嚇，經過重重驗收先係交到俾我哋業主朋友嘅手上嘅嚇。咁現時9座嘅話咧，特價房就限量6套，先到先得嚇。咁如果大家仲想考慮我哋一啲公寓產品咧，咁現時我哋一期咧都仲有幾套可以俾到大家揀嘅，基本上係28萬以上噶啦嚇。咁就係大裝修嘅，剩翻幾套嘅啫。有興趣記得私信琪琪，咁我哋就下集見，拜拜。